今日呢，我哋係有一個心事台嘅主題啊，就係呢個初次約會篇。我自己嘅初次約會呢，咁啊，我同釘姐呢嗰陣時呢，哇，都10年前啦，因為我最初頭咧係同佢喺 Facebook 嗰度傾偈啊嘛，喺呢個 Facebook page 嗰度傾完啦，就同佢交換咗個 contact 個人嘅 Facebook 度傾啦，再傾下咧就喺電話度傾。咁啊，去到真正約出嚟咧，我好記得咧，我同佢第一次約出嚟嘅見面咧，係睇蜘蛛俠啊！咁啊，基本上咧全程係冇咩呢個身體接觸噶啦，全程扯旗，認真。唔知啊，即係個腦咧係空白一片啊，但係唔係諗緊鹹嘢喎，即係嗰個扯旗咧自然發生嘅。我唔知啊，因為嗰陣時始終都係即係都尚算年輕啦，但係就伴隨少少緊張。亦都係有少少期待嚇，咁啊基本上咧全程咧係扯旗，釘姐見唔見到？應該見唔到，因為咧我知我扯緊旗啊嘛，所以咧我基本上我全程咧我係彎低住身咁樣行，即係你正常你咁樣企直啦，企直咁樣係即係好舒服咁樣噶，但係咧你扯住旗嘅時候咧，你係會好自然咁樣，即係少少彎彎地身咁樣喺度，即係望住個地啊咁樣，即係呢款。咁啊彎少少，好在我係着棉褲嗰啲咧嚇，咁啊都算係隱藏得幾好。我唔知道有冇手足係有同樣嘅經驗，就係即係扯旗扯足全日，然之後咧我翻到屋企條撚係痛到仆街，壞死咗，戇鳩冇事，即係而家嗰個下體嘅情況亦都係非常之健康。無可否認嗰一日呢係谷得超勁嘅，因為始終嗰陣時亦都係一個青頭仔啦，即係同女性約會嘅機會呢，可以話係趨向於零嘅情況下呢，咁亦都係冇辦法，呢個係好自然嘅反應，即係呢啲呢，就係初戀啊先會有嘅反應。第一次一定係出埋前列腺液，基本上前列腺液唔使講啦。係基本啊！嗰條底褲咧，基本上係濕晒，冇得避免嘅。好好記住，仍然同女仔出街會扯旗嘅日子啦。希望你哋好好珍惜，好好記低呢一種感覺。呢種感覺係難忘啦，亦都非常之珍貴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初次約會我最深刻嘅經歷。床哥而家點解 V 台？點解會啊？係而家係做緊咩啊？屌你！真係撞正第一集，估唔到開電視又係我，開電腦又係我，估你唔到咧。只能夠講今次有幸地係客串呢個 IT 狗啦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之後因為當然除咗我之外呢，冇辦法相信喺 V 台都見到床哥，不如一齊食壽司郎啦。咁見到澤老師就一定係恭喜啦，恭喜你好叻啊！你幫香港打網球真係成功衝出國際，真係好叻啊！呢個位真係要讚一讚澤老師係做得好好啊，澤老師你OK，咁可以話係呢個愛情事業係兩得意啊。澤老師即係除咗網球打得好之外呢，溝女呢原來都有一手啊。咁恭喜你啦，恭喜你同康提老師呢就真係一切順利啦。澤老師係咪想打上嚟講一講你嘅初次約會篇啊？根據我收到嘅消息，你嘅初次嘅約會應該係喺網球場嗰度發生嘅，係嘛？澤老師會唔會想 call in 一下，教下咁多位手足真係過翻兩招嚟啊！澤老師，下次先再講。你 ready 嘅話係無任歡迎啊！
即係當然歡迎你自己上嚟啦，嚇，亦都係歡迎你咧帶埋你女朋友一齊上嚟噶。咁當然啦，亦都係歡迎你帶埋你女朋友個老豆上嚟啊。係啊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啦，澤老師 ，OK 啊 ，firm 得啦，有澤老師你一句 firm 就得啦 ，OK。咁我哋揾一日就一齊出去食個壽司郎咯，好噶，好冇？澤老師啊，咁啊，暫時就約定你啦。我同你，澤老師，我同你就再講啊。我哋一齊食住脆辣雞腿包，飲住 Pepsi。唔知點解我最近呢係碌 IG 又碌翻呢個澤老師你嗰個 Can I Have a Pepsi 嗰個片出嚟。係咯，食住脆辣雞腿包，飲住 Pepsi 啊，咁啊，再傾，再從長計議啊，M 記得可樂，咁啊 Pepsi 可能我哋要自己帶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咧帶住 M 記嘅脆辣雞腿包，拎埋 KFC 嘅 Pepsi， 再一齊去壽司郎，有冇搞頭？澤老師，我哋集百家之大成，係咪？床 check IG 快，等我一陣，你等我一陣先。澤老師，你揾我咩？你冇啊？通知乜啊？我笑撚咗。澤老師嘅 darling 康提老師係啱啱已經係 follow 咗我啊！係咪講？你係咪講呢個通知啊？我咁叻，手足。係咪準備成為老友啦？為咗以示呢個伸出友誼之手呢，我諗我都要 follow 翻康提老師先。澤仔二酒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呢個係康提老師繼續用緊澤老師個 account 玩緊啊？Comment66呢個係咪康提老師用緊澤老師個 account 玩緊啊？而家喂，我好混亂啊已經。是的。咁叻，你識用佢個 account 玩？咁叻，唔係真事係嘛？我都奇怪，見到咩澤老師話，我要走先啦，咁啊拜拜，咁然之後拜拜完之後係咁留言嘅。哦，原來係康提老師 M 咗澤老師個 account。哦，幾好幾好，支持噶。澤老師又回來了，喂！你俾康提老師玩多陣先啦，因為我哋同康提老師都傾得幾投契啊！發現收到風，你日日逼佢食脆辣雞腿包加配 Pepsi 喎，你有冇反駁啊？啱啱收到風，康提老師話你日日逼佢食脆辣雞腿包加一定要配 Pepsi， 有冇反駁？我哋啱啱已經同康提老師咧係打好關係啊，成為咗老友啊！你大鑊啦，澤老師。喂，你唔好就咁打個 emoji 啊，師兄。係啊，我哋而家收到康提老師嘅控訴就話你餐脆辣雞腿包加 Pepsi， 你有冇反駁？狂乜撚嘢狂啊！屌乜撚嘢！屌你，澤老師由頭到尾係冇任何回應過啊！根本黐孖筋，唉，真係無言啊！一係就覆 emoji，一係就咁覆個狂字，黐撚